呢條片都要記錄低啦，因為呢一個飛行體驗應該係我亦都希望係最後一次嘅。咁啊，為米兩隻嘢呢，就要離開呢間屋啦。倫敦希斯路機場係有5個客運大樓嘅，咁但係因為疫情嘅原因啦，佢就縮減至2個 Terminal 2同埋 Terminal 5。本來國泰航空就係用 Terminal 3嘅，咁但係佢哋就調咗去 Terminal 2。今次搭飛機咧係幾傷感嘅，特別係嚟到機場嘅時候，即係一個武漢肺炎可以搞到全世界嘅航空業割晒4肢。嗱，你而家睇到啦，呢個係成日嘅離港航班啊，一個 screen fit 晒。但係大家要記住喎，呢一個係全世界其中一個最繁忙嘅機場，而家搞到成個 regional airport 咁樣。成個機場所有商店同食鋪都閂晒㗎啦，貴賓室當然都閂咗啦。咁有啲咩係開嘅呢？就得2間嘢嘅啫，一間書局同埋一間 Boots 啊，呢啲藥房都係俾你買啲三文治啊咁樣。呢間就其實可以執柒咗佢嘅。我老婆就好好啦，事前就幫我準備咗一個豪華抗疫小袋子，裏邊有啲咩呢？就有幾個 N95 口罩啦，跟住仲有一啲冇咁辛苦嘅口罩啦。有一包消毒濕紙巾，跟住咧就有2條嗰啲能量巴，因為我哋就唔打算食飛機餐啊，所以就食呢啲頂肚。仲有2個密實袋啊，都係當垃圾袋咁用啦。用過嘅口罩、用過嘅紙巾就抌落個袋度先，落機再抌，就唔好留喺個飛機入邊等人清理，係咪？咁仲有啲酒精嘅噴啦，同埋一支酒精搓手液，咁啊定時清洗雙手，咁啊抄到好入啦，都差唔多啦。冇乜嘢做，又冇得去 lounge 呢，所以都係去閘口等上機啫。嗱，大家都有睇過我去程嗰陣時嗰條飛機片啦，我係搭英航㗎嘛，咁但係因為呢個疫情嘅原因呢，英航就喺呢段時間停飛。我哋亦都揾過維珍嘅，佢亦都係停飛啦。而我哋又唔想搭轉機嗰啲喎，因為唔想喺個機場度留3-4個鐘啊，或者唔知幾耐啦嚇，所以都係要搭翻國泰啦。班機都幾 full 㗎，咁我哋今次坐呢就係21A 同埋22A。一坐低冇耐呢，老婆又即刻叫翻我起身啦，佢就要消下毒先嚇，噴下啲擠消下毒先。呢個座位我就唔深入去介紹啦，因為之前都拍過片㗎啦，你哋可以去睇翻。咁啊，抹乾淨架飛機先啦，唔係抹乾淨個座位先啦，起碼買個安心啊嚇。呢一程機啲人都好 alert 㗎啦，無論係亞洲人或者外國人都好，一去到自己個位就自動抹嘢，跟住清洗雙手。上咗飛機之後有啲咩做呢？咁衛生署就俾咗幾張閪 form 你要填咗先嘅，都係啲健康申報表啊，同埋嗰啲強制檢疫令嘅認同書啊咁樣咯。呢程機我就冇食過嘢啦，再加上之前冇用到個 lounge， 冇 lounge 用啊，冇冷用啊，再加上呢張機票嘅價錢呢，佢就應該係我有生之年性價比最低嘅一程機啦。
唯一一道好呢，就係有覺好瞓，波蘭開始瞓，一瞓醒呢，去到武漢附近啊！好啦，落機咁就同大家分享一啲檢疫嘅措施同埋個程序啦。咁架飛機就泊喺啲 apron 度嗰啲停機坪嗰度，我哋就要搭翻啲巴士埋岸啦。落咗巴士之後呢，我哋就要好似鴨仔咁樣啦，一個跟一個排隊入去搞啲程序先，即係登記咗個名啊，量一量體溫啊咁樣。咁趁我哋排隊嘅時候呢，我哋就有幾樣嘢要做嘅。第一樣嘢呢，就係要 download 咗呢個居家抗疫 app 先，然後衛生署嘅職員就幫我哋戴上呢條非常之創新同埋好有時尚嘅手帶啦。然後就入境啦，跟住攞行李，再沿住條路，係得一條路嘅啫，冇得走散㗎啦。佢 cordon 晒所有嘢，咁啊出到出邊呢，就搭巴士，再去隔離嗰個 Asia World Expo 嗰度進行檢疫。嚟到呢度之後呢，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登記啦。登記完之後呢，就要睇一條幾分鐘嘅短片。就話俾你聽應該點樣做啊，個檢疫程序係點樣啊，然後就係啜口水啦，深喉唾液樣本啊嘛，咁啊即係好似屯門公園嗰啲阿伯咁樣啦，啜完之後就將個樣本交還俾啲檢疫人員啦，然後就過嚟呢個好大嘅 hall 度等結果啦。我哋9點鐘坐喺度嘅，大概2點先有結果，所以係5個鐘。雖然我成日揶揄個政府啦，但係都要公道啲講句，佢呢個機場檢疫係做得幾好嘅，好清晰啦，好流暢啦，同埋員工係好有禮嘅。知道個結果係陰性之後呢，就可以離開啦，返屋企再隔離14日。而你哋睇片呢一刻呢，我已經坐完14日嘅啦，坐爆咗14嘅。咁我哋就可以喺街上見啦，或者喺啲黃店見。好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